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廚房咧就想介紹一個神奇嘅補氣潤肺湯。咁呢個湯咧非常簡單易做啦，而且咧佢仲可以補氣同埋潤肺，對於有咳嗽啊或者係唔夠氣嘅人咧都係非常好嘅。咁呢個湯咧大人小朋友都飲得嘅。咁第一個材料咧就係白蓮子，咁你用雙蓮子都得，即係有皮嗰隻都得。咁蓮子咧可以寧心安神啦，又有強壯我哋心臟嗰個功效嘅。其實蓮子咧係一個好好嘅食材嚟嘅，可以經常用嚟煲湯嘅。咁呢個係百合，咁你可以買蘭州百合啦，或者龍牙百合咧都 OK 嘅。咁我就用咗20克。咁百合咧可以滋陰潤肺啦，而且咧亦係寧心安神。咁而家呢隻咧就係太子參啦，我就用咗10克。咁太子參咧可以補氣生津，而且咧對於脾虛食得好少啦、水腫啦或者心悸同埋肺虛咳嗽都有幫助。對於失眠同埋盜汗，即係自己會出汗啊，或者係流淡汗啊，都係會有一個好好嘅幫助。而且咧太子參咧性質係比較平和，個味咧係有少少苦嘅。咁但係佢個性質咧，因為平和咧，所以連小朋友都可以啱食嘅。咁而家咧就用水浸呢啲材料1小時先啦。咁另外咧就加1片陳皮，咁佢可以理氣止咳啦，亦係可以化痰嘅。咁另外呢個豬展咧，我就已經出咗水㗎啦，即係你係隨水落啦，跟住水滾，咁就可以熄火咁樣，就洗乾淨佢啦。咁今次咧就買咗個木瓜同埋1條紅蘿蔔，咁呢隻咧又或者可以叫甘筍嘅。咁木瓜咧，我哋今次咧就用1半。如果你個煲夠大或者你多人飲嘅，你可以用晒1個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就覺得我用大概大半個度啦，咁就已經足夠啦。咁其實我哋平時買嗰啲木瓜咧，就分開白肉啦，同埋或者係紅肉嘅。咁如果佢有特別寫明紅肉嘅，咁咧應該就係會甜啲嘅。咁其實我買呢個嗰時咧，佢冇寫嘅，咁我都預咗佢係白色嘅。咁不過切開咧，就其實佢如果你擺耐啲咧，佢漚熟啲咧，應該係紅肉嘅。咁其實都冇乜所謂嘅。其實木瓜嘅功效咧都非常好嘅，木瓜都可以幫助去水腫嘅。咁同埋咧，啲材料咧而家咧就浸咗1個鐘頭㗎啦。咁嗰個陳皮咧，我哋就可以，如果你刮到囊嘅你就刮啦，如果唔係咧就唔需要刮都得嘅。咁咧煲陳皮咧就要凍水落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放咗個陳皮落去先啦。咁跟住咧其他例如蓮子嗰啲咧，我哋可以檢查下佢啦，有冇個心喺度啦。如果有咧，你可以搣咗佢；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比較苦。咁但係其實佢都有去心火嘅作用嘅。咁個蜜棗咧，你可以切開佢啦，咁啊方便佢出味。咁個豬展都係啦，切開佢啦。咁另外紅蘿蔔啊同木瓜我哋都會切細件啦。咁另外咧就加多3粒嘅紅棗。咁紅棗一定要去核嘅，如果唔係咧佢就會比較燥熱嘅。咁紅棗就係有補中益氣嘅功效啦，而且亦係有補血嘅功效嘅。咁呢材料咧預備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等個水滾啦，因為水滾我哋先至放埋其他材料落去。咁呢度咧就用咗3.5公升水，咁大概煲出嚟嘅份量咧都係4至5人嘅份量嘅。咁水滾咧就可以將其他材料放埋落去啦。咁我就放咗嗰啲蓮子百合啊，同埋嗰個太子參啦、紅棗、蜜棗都放咗。咁呢個咧就係放埋嗰個豬展同埋嗰個紅蘿蔔、木瓜。咁但係由於咧我呢個煲咧，佢嗰個位啊，即係佢個高度咧比較矮嘅，咁所以咧如果我放晒嗰啲木瓜啊或者紅蘿蔔落去咧，佢啲水就會滿個頭。咁變咗咧，我就會留翻一半咧，陣間先至落。咁而家咧就留一半咧，就等30分鐘之後先落啦。咁而家咧就煲翻滾佢，跟住轉細火就煲佢30分鐘。咁煲咗30分鐘之後咧，我先至將頭先留起咗嗰啲紅蘿蔔啊、木瓜放埋落去。咁但係其實咧佢都會夠腍嘅 ，OK 嘅。咁我哋
攪一攪勻佢啦，跟住冚翻埋蓋，煲滾之後就轉細火啦，就再煲多30分鐘。咁其實總共呢，我轉細火之後呢係煲咗1小時嘅。咁呢個湯呢，其實就完成㗎啦。咁你可以落少少鹽，又或者唔想落鹽都可以嘅。其實呢個湯呢，都已經夠味㗎啦。咁呢個湯呢，其實營養非常好啦，對於潤肺嘅功效啦、健脾嘅功效呢，都係好強嘅。咁對於啲尤其是小朋友啦，或者老人家，如果佢唔開胃啦，因為脾虛而引致唔開胃呢，呢個湯呢都係非常適合嘅，同埋亦係可以補氣潤肺嘅。咁一家大細都啱啦，所以你哋可以試下。尤其是夏天呢，呢個湯呢，我覺得都係非常適合大家嘅。咁好啦，你哋都可以試下嘅。咁材料都非常簡單，咁同埋如果鍾意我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咁同埋我有歡迎你睇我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